個105歲咯。擔任多位動作明星嘅替身，佢仲同李小龍嘅父親李海泉先生合作過㗎，見證住香港電影嘅輝煌歲月同埋資歷嘅深厚。咁楊伯伯嘅長壽秘訣咧，一定就係積極生活，保持心境開朗，而且佢記憶力都非常敏鋭㗎。雖然今日咧係正月12，楊伯伯嘅生日咧係正月15，咁寓意團團圓圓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咁熱鬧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都想提前同楊伯伯過一個105歲嘅大壽啊！哇！我知道楊伯伯嘅一眾後輩今日都喺度同佢一齊祝壽喎。冇錯啊，就係我哋嘅袁家班大家姐、二家姐同埋三家姐，我哋一齊上台同我哋共度呢一個咁溫馨嘅時刻。咁啊，同一時間咧，我哋亦都請台上一眾嘅嘉賓、台下嘅嘉賓一齊為我哋香港關懷力量6週年，同時為楊國元、楊伯伯105歲嘅大壽一齊切蛋糕，好唔好啊？好！中間依家嗰個咯，係啦，睇唔住，係啊105啊，105啊，好似8、90、80幾歲咁啊！